大家好，今日廚師介紹做個 barbecue 嘅釀新鮮草菇。80個 gram 蝦肉，去咗嗰啲殼同埋去咗嗰啲腸，切去幾下。而家我揼爛咗佢之後，擺落一張保鮮紙嗰度冚住佢，揾一個呢啲錘揼爛佢。而家我揼爛咗佢，大約係咁嘅樣。跟住擺啲鹽，擺少少糖，少少胡椒粉，半茶羹豆粉，撈勻佢。而家我搞到佢咁嘅樣，起膠啦，擺半茶羹麻油，又攪佢，跟住擺入雪櫃20分鐘。2個中番茄，去咗嗰啲核，切佢咁細粒，落一啲洋葱碎，少許糖，少許鹽，少許胡椒粉，撈勻佢。30個 gram 牛油，擺一粒蒜蓉落去，微波爐打溶佢。新鮮嘅草菇，抹一抹乾淨，去揾塊布，搣咗佢個粒定，溶咗嗰啲牛油同埋蒜頭，搽喺裏邊。正話雪櫃裏邊攞出嚟嘅蝦擺喺裏邊。呢啲我已經正話做咗㗎啦，抹乾淨搣咗粒定。正話撈咗嗰啲番茄擺入去，擺少少 mozzarella， 其餘都係咁樣做。而家焗之前我擺少少意大利芝士喺度，擺少少焦糖。蝦嗰個又係咁樣樣，又擺啲餃頭喺上邊，其餘都係咁樣做。而家個爐200度，我擺佢喺上高，冚住個蓋，大約10分鐘左右。新鮮釀草菇已經做好咗啦，好多謝你哋收睇，希望你鍾意食，下次再見啦！